本頻道係私人部落格頻道，話題純屬天馬行空式聊天，網友請自行判斷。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嘅話，請訂閱、點讚同埋分享出去啊！多謝晒。完整嘅影片係會喺我 Buy Me a Coffee 嘅收費頻道上載，請大家踴躍成為會員。月費會員係可以參加直播。另外，你亦都可以成為逐次打賞嘅支持者。咁我喺呢一度首先多謝大家先。咁我哋喺 Buy Me a Coffee 直播見啦。OK， 我咧就我一定要講呢個話題嚇，一定要講呢個話題。阿秋風，你睇下秋風幾靚仔先。我係睇秋風，我係即係嗰個即係睇秋風嗰啲短嘅嗰啲 short 嗰啲 short film 啊，我係睇好多㗎，因為睇秋風佢呢一個回眸一笑咧，真係顛倒眾生嘅，即係 I mean OK。所以我上個禮拜我唔知啊，我覺得佢即係車禍死咗，即係官方嘅講法，佢車禍死咗，我係好傷心嘅。即係我聽到佢話佢死咗，因為佢好後生嘛，佢好後生，我真係好心痛，好 sad 㗎，即係但係原來佢嗰個 conspiracy 係話佢係俾人摘咗心臟啊，俾阿李連杰摘心臟啊，因為李連杰。係啊，佢哋而家就係咁樣講啊！哇，我真係嬲到第一，我覺得李連杰係一個醜八怪，從佢出道到現在，到佢根本就係一個醜八怪嚟嘅，佢只不過係一個即係以前啊，我哋啲功夫巨星啊，譬如話邊個傅聲啊？傅聲係靚仔㗎，傅聲靚仔到咧，幾時輪到李連杰啊？唔該你行埋一邊啦，你唔好講啊！鄭少秋又靚係咪？即係我哋嗰啲武打明星靚仔到咧，即係連阿黃宇都靚仔㗎，黃宇都唔醜樣嘅喎。幾時輪到你李連杰啊？李連杰咁醜樣，又細粒又矮嘅，好似咁 anyway 啦，你有人捧就會紅啦，係咪？我不嬲對同李連，因為佢做嗰個黃飛鴻啊，先好笑，冇型冇款。點解會揾佢做黃飛鴻咧？咁有人捧啊，咁啊冇得好講啦，係咪？但係咧，即係早嗰排，即係我唔會跟佢啲新聞啊。但係問題係即係我都久唔久都睇到嗰啲人啲報道，就係佢有時咧好謝喎。咁我就會覺得係唔係AI 啊？係唔係惡搞圖啊？我有時就係咁樣，因為我唔會睇嗰啲新聞啊嘛。咁但係而家咧，即係因為秋風呢件事，咁我就會擺啲心機喺度聽佢哋講嘢。Okay. 竟然話佢係摘咗秋風個心臟 ，Oh my God！呢個醜八怪，嗰個醜八怪已經係醜噶啦，即係嗰啲人咧，即係 commit 咗，即係心腸唔好咧，就會越嚟越醜嘅。冇啊，相由心生啊嘛，呢樣嘢好耐噶啦，講咗。係啦，咁 Oh my God！所以佢而家咧嗰啲人咧就話佢一時咧就殘到好似就嚟要死咁，但係咧有時有回春。咁即係如果話佢突然間好殘，突然間回春，好似荷里活嗰啲明星都係一樣。佢突然間好殘，但突然間去回春嘅話咧，即係因為我哋未拍嘢啊，係嗰啲adrenal 紅素啊，未拍嘢。係啦，嗰啲係就呢個係已經好多人喺度做，即係長生不老藥，即係。係啊，你長春不老藥。你睇下克倫頓兩夫婦已經知㗎啦。係。一時咧就殘到咩咁樣，一時咧佢哋就回春，好多時候咁呢個李連杰就係咁嘅 case。一時咧即係如果而家按照即係我而家留心多啲啦，以前就冇興趣睇佢嘅。咁嘅時候，即係我覺得之前嗰啲殘相可能係 AI 啊，或者係惡搞到。如果唔係喎，而家佢哋攞翻出嚟講喎，真係話佢一時咧就殘到咩咁樣，突然間佢又回春。Oh my God！如果呢件事佢因為佢要揾嗰個 KOL 唔記得咩名，佢有佢
都講得幾好。佢話呢啲人摘嗰啲器官咧，嗰個人咧嗰個background 咧要同佢哋差唔多嘅。譬如話李連杰係一個功夫佬嚟嘅，佢會揾一個功夫佬嘅心臟去 match，因為我哋細胞有記憶嘅。OK 嚇，咁你要揾佢要揾一個佢個 background 都係一個功夫佬，咁佢換咗落去佢嘅時候，咁佢嗰個細胞都係記得佢係識打功夫嘅咁樣，所以佢會睇中秋風佢 Oh my God！ 我已經心痛到我都講唔落去，真係冇望佢啊，冇望佢啊 ！Oh my God！ 真係。如果係咁嘅話咧，即係佢唔知佢係真信佛教啊，定係唔真信佛教，定係即係佢哋嗰啲世俗佛教就係想好個福報。如果你真係信佛教，你真係知道嗰個因果嘅話咧，你唔會做呢啲嘢。啱啊！你係一個真嘅佛教徒，你會驚嗰個因果。但係即係佢就藏傳佛教啦，但係我就覺得藏傳佛教就唔係純佛教嚟嘅，就係嗰啲其他嗰啲 occult 嗰啲秘教加侵少少佛教嘅嘢落去，以佛教做招牌，佢其實就我覺得啊嚇，佢唔係佛教嚟嘅，佢係一種變咗質或者係冒牌佛教。唔好同我講咩密教密教，即係 occult， 唔係公開教嘅。佢有好多嘢係唔係公開教嘅。佛教所有嘅修為都係公開嘅，冇收埋嘅，即係擺明就係咁樣啊！你要咁樣咁冇嘅。你就算擺出嚟知道嘅佛教本身，即係所謂漢人嘅信嘅佛教，佢自己都有兩派喺度嘅，一派叫做禪宗，一派叫做淨土宗。淨土宗基本上比較世俗化嘅，即係你譬如話幫先人超度啊，諸如此類咧，嗰啲係屬於淨土宗嘅。禪宗咧就真係去修佛嘅。即係所以咧，如果話佢真係一個佛教徒嘅話咧，佢係唔會做呢啲嘢。咁即係話咧，佢係一個冒牌嘅佛教徒。佢其實咧，可能佢其實一直咧，可能咧，佢嗰個因為佢修佛，所謂嘅修密佛咧，就已經修咗一段時間㗎啦。佢點解可以老得咁快？可能咧，佢係修咗呢一啲邪術，或者係走火入魔，諸如此類，或者係搞錯咗，所以搞到佢殘得好緊要嘅時候，佢就要揾嗰啲回春嘅藥。呢個世界上嗰啲回春嘅藥咧，就係 adrenochrome。佢好可能已經不嬲都 take 緊，因為唔係好貴。如果話按照佢嘅身家嚟講咧，佢應該佢應該 afford 得到，可以 afford 得到，應該 afford 得到。咁但係即係早嗰排佢真係殘到好緊要，而家話佢回春，話佢點解生龍活虎，啱啱嗰個時間又啱又吻合，係8月份嘅時候，秋風係8月份嘅時候車禍，嗰位巨星咧又係8月份嘅時候入廠修理，咁樣個時間就吻合到，明白，好可能咧佢哋咧。佢真係做緊，佢真係攞咗秋風嘅心臟。Oh my！太恐怖啊！所以我成日話嘅，你如果想知道有可能美國又好，加拿大又好，有可能會變成點樣，或者係會步入去乜嘢個 path 度咧？你睇下中國你就知道發生咩事嘅。係啦，嗱，但係問題而家就係咁樣，而家咧嗰啲翻鬼佬嘅 podcaster，佢哋第一就係我哋一方面我哋揭露美國嘅深層政府啦，揭露以色列嘅惡行啦。另一方面咧，即係佢覺得BRICS 嘅嗰股勢力就應該係正道嘅勢力，因為佢打緊美國而家行緊嘅呢個歪路，即係跟住
跟住以色列嘅呢個邪惡國家嘅行緊嘅呢條歪路。喺美國係有好多問題，美國人又冇錢，而家嗰個 Z 世代，佢哋睇唔到佢嘅前景。第一，佢哋買唔起屋先。第二，佢 AI 化咗之後，佢哋能唔能夠揾到工做？有冇工做？而家嘅好大問題就係佢哋呢個世代而家要面對呢一樣嘢。係啊，加拿大都一樣噶。係啦，後生即係全世界嘅後生嘅呢一代，20零30歲嗰班咧，我公司有個同事，佢30零歲，佢都話佢未結婚，準備結婚，佢都話係要揾間屋咧唔容易啊，可以供得起嘅咁噶，唔容易啊。係啊，真係冇可能啦！你點樣供法啫？即係而家嗰啲屋貴到咁樣，所以其實有好多番鬼佬咧，佢哋都離開佢哋嗰啲所謂嘅第一世界國家，因為所有嘅第一世界國家，你已經買唔起屋先啦。好似去咗香港做英文老師嘅嗰個阿 K Educate Educate，咁佢哋喺佢哋嘅第一世界國家生存唔到啊，因為It's ridiculous， 嗰啲嘢貴到，唔係佢哋係呢，其實就係一個全球嘅一個陰謀，就將第一世界國家去毀滅佢，全部人都係第三世界國家，將嗰個生活嘅嗰個 standard 拉低，一路係咁講，一路係咁講，所以佢咪而家嗰啲第一世界國家嘅人民，佢寧願去搬去第二世界、第三世界國家住，好多啊，好多都係咁。啱有個客仔係咪啊？我有個客仔佢走嚟，佢話即係佢個 friend 咧，佢幫佢個 friend， 即係我其實都唔係想同佢講嘢，不過佢捉住我講嘢。OK。佢話周身骨痛，因為幫佢個 friend 執屋，因為佢個 friend 咧，因為佢係黑人嚟嘅，佢個 friend 咧就要搬去非洲住。佢話嗰度嘅生活比較好啲，咁我話咁樣啊，咁樣咯嚇。咁但係咧，佢呢度係有屋有成嘅，咁咧佢就唔會賣呢間屋。我話不如賣咗呢間屋，佢話唔會賣呢間屋，因為係佢阿媽留翻俾。祖屋啊，係啦，祖屋嚟嘅，佢唔會賣，但係即係所以就即係佢幫佢執屋啊，諸如此類啦，就幫佢house sitting。咁樣就講一大餐，咁啊執筍嘢啦！我話你真係執筍嘢啦，咁樣，你真係俾咁低嘅租金咁樣啊！咁佢連呢啲人咧都走啊，美國即係有好多人都走啊！咁據聞而家紐約咧好多人要搬落嚟Florida，即係講傳㗎咋，唔知真定假啊！我唔會 surprise 啊！即係。你提起咧，其實我都要讚下你 Crystal， 你咁有前瞻性，一早就由紐約搬咗落嚟 Florida。但係我會唔會搬翻紐約嘅問題就係紐約市新選出嚟嗰個市長啊，超級左到無倫啊！我陣間就會講呢個市長㗎啦。連號稱民主黨嘅所謂超級左家王都開始有啲頂佢唔順。Bernie Sanders 都覺得有啲頂佢唔順。我講埋呢個功夫皇帝先。OK。即係呢個功夫皇帝咧，即係我諗咧，佢死咗都要即係唔好講啊！一陣間個功夫皇帝咧，咁我諗佢死咗都唔係應該唔即係如果我哋信因果啊，講因果嚟講咧，佢唔會落地獄㗎啦！即係好心痛啊！秋鳳21歲仔就陰公，21歲。因為你佛家第一戒條就係唔可以殺生㗎嘛。佢咧秋風係佢已經出身差啦，因為佢好似係一個棄養嘅細路嚟嘅，所以佢去咗孤兒嚟嘅。佢孤兒嚟嘅，即係佢屋企唔理佢，唔要佢嘅，所以佢先去咗少林寺學功夫。咁叫做學到即係好辛苦嘅。如果你去少林寺要生存嘅話，又要練。冇啊！你因為佢以前就算你冇啲所謂潛規則啊咩嘢都好啦，你喺少林寺因為佢少林寺本身係一座佛寺，係學佛，佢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唔係一間武館嚟嘅。佢啲僧人學武功基本上唔係主要嘅，即係差唔多係輔助啊，或者係
佢中意佢先至會去做嘅。佢啲所謂佛教就唔係純即係唔係唔係修行嘅佛教，而係練功夫嘅佛教咯。咁即係其實咧，佢個出身已經差，已經係辛苦命嚟嘅。佢係辛苦命，到有少少人氣，已經係即係可以見到一個光明大道，俾人哋咁樣整法啦，即係我真係心痛到好心痛啊！真係秋風陰公啊，真係陰公啊，真係冇陰公啊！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咧，即係嗰個兇手咧就真係會落18層地獄，真係。係啊，即係一個咁優質嘅即係後生仔真係。Anyway， 我講幾句呢條友先。呢條友。我咧就已經冇呼籲我紐約嘅屋企人去投邊個啦，因為咧我對佢哋呢一個選舉咧就冇咩興趣。佢呢個新星爆出嚟嘅時候，因為佢喺初選嘅時候咧，佢就俾人問嘅呢一個問題就係你會唔會去你選咗之後，你第一個要外訪嘅國家咁樣係邊度？佢話我邊度都唔係，我就係我外訪嘅就係紐約嘅嗰啲。個唔同嘅社區，因為我選嘅係市長啊嘛，我唔係選總統啊嘛，我係呢個市嘅市長，呢個5個區 5 borough 嘅阿頭，咁樣我就喺呢度啊，我做咩要去？我唔係玩外交嘛，我唔使玩外交啊，做咩要去 visit 天選之國啫？我使唔使去？我唔需要去個哭場嗰度哭噶嘛，所以咧，佢咁樣嘅答案嘅時候，就即刻俾佢爆咗出嚟，紅咗就變咗民主黨嘅新星。即刻打殘咗阿 Cuomo 啊！阿 Cuomo 係3代嘅即係家族啊嘛，喺香港。佢阿爸以前嘅我哋嘅州長阿 Mario Cuomo 而家就係佢，同埋佢個即係佢個細佬咧就靚仔啦，係喺個 CNN。佢細佬靚仔，佢細佬靚仔。CNN 定係邊度？定係嗰個 CNN 啊嘛。咁即係名門望族嚟嘅，喺紐約，但係咧就佢 Cuomo 輸1次輸2次，即係話咧，佢呢一個政治家族咧喺紐約嘅呢個政治家族，結㗎啦，要畫句號啦，冇㗎啦。佢哋呢個冇㗎啦，佢哋已經即係學佢話齋。如果我今次輸咗咧，我就搬落去 Florida 咁Welcome to Florida 咁樣啦，帶多啲錢落嚟。係啊，全世界都好缺水啊，帶多啲錢落嚟啊！嘅時候，咁咧而家即係佢當然啦，周圍借票啦咁嗰啲人咧就喂，你係Muslim 喎，你係伊斯蘭人，你做乜帶個蛋撻蓋啫？咁樣係咪？啱啊！即係但係如果話即係嗰啲人就去講佢啦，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話你去嗰個機構，即係譬如話嗰啲猶太教嘅地方，咁佢嗰個規矩一定要帶個蛋撻蓋嘅，咁你咪帶個蛋撻蓋咯。但係同佢嗰個宗教係有衝突嘅喎，咁就睇下佢就幾開明啦。佢可能係開明嘅伊斯蘭教徒，就正如我哋去嗰啲清真寺，我哋都要包住個頭，咁即係呢個係一個禮貌嚟嘅。It's fine， 我唔覺得係一個係啲乜嘢即係。我同意啊，你 respect 翻個宗教即係冇嘢嘅。係啊，我係啦 ，respect 翻個宗教啦。所以咧我冇問題，但係嗰啲人喺度嘈閉咧，咁即係就唔，即係我就係咁樣睇。但係問題係睇先下，我要揾翻嗰幅相。睇先嗰幅相喺邊度咧？我冇攞嗰幅相嚟咩？即係等陣嚇。我上傳一幅相先。唔好意思啊，我又搞亂咗。OK， 就係呢一幅相。喂，你哋係咪睇到嘅？因為有時即係我翻聽嘅時候，有時原來咧我冇上載嗰幅相，我就喺度講個 black screen 咗。Anyway， 就係呢一幅相。呢位邊位仁兄啊？呢位阿索羅斯個仔啊，Alex 索羅斯嘅 OK。佢竟然去見阿索羅斯個仔，索羅斯咧就係一個全球主義者 ，Open Society， 同埋咧好多政客嘅金主嚟嘅。個問題就係，佢而家呢個曼丹尼咧，曼丹尼，佢
個爆出嚟咧，就好似以前奧巴馬爆出嚟咁樣，俾人哋咧好似有一個好新鮮嘅空氣，一啖新鮮嘅空氣嘅感覺。咁但係而家佢贏咗之後，佢去借票嘅時候，即係我而家我未知道呢個亞力士索羅斯咧，小索羅斯咧，係咪佢嘅金主？係咪有幫佢科水俾佢競選嘅？我而家未知道，我未得閒去做呢個搜索。OK。而家個問題就係咁樣，佢話我唔會去以色列去哭牆去哭嘅，我唔會去嗰度朝聖嘅，因為佢係 Muslim 啊嘛。但係索羅斯佢係猶太佬嚟噶嘛，係啊，你其實同猶太佬咁 friend 嘅，你贏咗選舉之後，你會去見索羅斯個仔？而家個問題就係，所以咧而家咧喺嗰個喺嗰個評論圈之後講，又 socialist 啊，陣間有共產主義啊，陣間咩？well，呢個就係天選之民啊！天選之民玩嘅4D 棋局都未定，4D 嘅，因為佢當選，棋局，佢參選嘅時候嘅政綱就係擺到明係行共產黨嗰一套，乜嘢都係免費。嗰個係啦，嗰啲搏命派福利。人上人集團就係玩兩手牌嘅。係啊，不嬲都係。無論你邊個贏，你曼丹尼贏又好，Cuomo贏都好。如果 Cuomo 贏出咧，就行 Cuomo 嘅嗰盤棋；曼丹尼贏出咧，就係曼丹尼嘅嗰盤棋。係啊，其實兩盤棋殊途都係同一盤棋嚟嘅啫。都係同一盤棋嚟嘅。係啊。所以咧，無論而家呢個係佢人上人集團嘅 standard practice 嚟㗎，一定係買兩手嘅。係啊，買兩手嘅，所以咧，無論你邊個當選，都係死路一條。OK， 已經係冇生路㗎啦。佢而家佢當選，即係佢叻啦。佢呢個曼丹尼叻啦。你睇中即係而家紐約嘅嗰個民生啊，嗰個問題喺邊度？而家咧佢最多人投佢嘅嗰啲票咧，就係60歲以上嗰啲50歲以上、60歲以上嗰啲人，好多以前唔投票都投票俾佢。點解咧？佢免費搭巴士啦，不過都係免費㗎啦，長者係免費嘅。免費房屋啦，咁樣諸如此類，呢啲福利就俾嗰啲長者聽到好開心，即係本來唔投票嘅都走去投佢一票。咁同埋咧，就係俾嗰啲 Z 世代啊，後生世代咧有一個前景，因為咧，如果話係 Cuomo 當選咧，其實都係死路一條，都係俾大企業咧雄霸住，嗰啲嘢又好貴，嗰啲房屋又好貴，嗰啲地產又好貴，佢哋係冇前路。咁如果話呢一個人當選，會唔會有一條出路咧？即係因為 C 世代咧。嗰個票又係好多㗎，佢大部分都係呢啲後生仔啊，即係 Y 同 Z 世代20零10零，即係可以投票嘅嗰代，同埋20幾歲嘅嗰代係好多票嘅。可能咧佢因為佢個人咧，佢自己即係佢未從政之前就上載啲片好搞笑啊，嗰啲搞笑片咧，惡搞片咧，佢就好得嗰啲後生嘅呢一代嘅心，即係好似幾啱傾喎咁樣。因為佢哋好中意做呢啲嘢㗎。係啊，佢哋好中意，佢哋 TikTok 嗰度就上載啲古靈精怪，即係搞笑片啊、惡搞片咁樣。咁咪同埋有語言咯，有共同語言咯，就唔通走去同阿 Cuomo，我都未出世，你哋屋企雄霸住紐約政壇嘅時候，我都未出世。關鬼事咩？佢冇嗰個共同點啊，但係佢哋同呢個後生嘅呢一個，佢都叫做後生啊，曼丹尼都叫做後生，佢有嗰個共同點啊，佢又中意搞下笑啊，有嗰啲上載嗰啲惡搞片啊，咁樣有共同語言嘅時候，嗰啲師弟又係倒票落去俾佢，嗰啲可能咧即係人生第一次投票啊，嗰啲人咧倒票俾佢，所以佢當選咯。其實同嗰啲咩 socialist 社會主義冇關係。無論你邊個當選，都係行緊嗰個方向。佢有啲都已經話㗎啦，即係唔好咁快落定論話，一定你New York City 會係即係跟住佢選舉嗰陣時嗰個政綱咁樣行法。係啦，
佢又話免費房屋啊、免費巴士啊、政府要開啲 grocery store 啊、嗰啲雜貨鋪啊咁樣啦，係咪？提供啲平價嘅貨品，肯俾嗰啲即係not so privileged 嘅嗰個階層。但問題係你講嘅，你行唔行得到先？個州長都話啦，你所有嘅嗰啲政綱我都 ban 晒佢。我話錢從何來啫？好簡單嘅，都係嗰句。咁你點樣推行咧？你所有 Where's your money？社會主義嘅政綱我都 ban 晒佢，同埋係啊，紐約嘅冇錢啊，係啊 Where's your money？何來咧？羊毛又出喺羊身上咯，所以紐約就17,000咁多種稅咯，就係咁多稅。我嚟到 Florida 咧，我都覺得有啲輕鬆，因為冇咁多稅，冇州稅，起碼冇州稅先啦。紐約咧17,000咁多種稅 ，anyway。個問題就係啦，你又講要咁樣咧 socialist 啊，我哋呢啲 socialist 嘅 policy 啊咁，但係問題係你實行得到咩？州長都講明啊，你拎咩嚟我就 ban 乜嘢。係啊，好難嘅，因為你始終你美國加拿大3級政府，你好多你個市嘅資源咧，你都會有機會係要靠個州去俾你。咁個州長我唔批，咁你都冇符。Yeah， 咁好啦，咁所以咧，而家嗰個江湖傳就傳得好厲害嘅就係個 corporation， 因為紐約係個商業搬家，大佬喂，金融中心嚟㗎。嗰啲金融佬話走啊，因為要行走啦，咪好世界啊！你而家咁啊要走，要落嚟 Florida，就話 Florida 嗰啲屋咧，嗰啲即係地產佬咧，就開始已經準備食大茶飯，即係講到咁樣。不過呢樣嘢點先咧？我自己要睇埋落去先至知咯，因為你始終紐約呢個金融中心唔係一個普通金融中心，係真係一個國際嘅金融中心，仲要 run 咗成70-80年。你話即係你一下子要搬係冇乜可能嘅。係啦，咁而家佢哋就係咁樣，即係炒呢個氣氛出嚟啊！嗰啲傳媒就係炒呢個氣氛出嚟啊！咁即係我哋人心，即係一般，即係我哋從前咧就會，哎呀個傳媒炒乜嘢，我哋就係啊，即刻嘅。但係我哋而家就唔同啊嘛，而家係咩啊？水瓶座世紀啊嘛，我哋唔係好受你哋啲人咩？你炒邊樣，我哋又跟邊樣，我哋又唔係咁樣噶啦。而家我哋就會冷眼旁觀喺度，係真唔係啊？睇下先咯，冇嘢嘅，睇定啲咯，所謂。係啦，睇定啲啦。而家嗰個即係唔係，同埋咧就係呢一個。而家我哋開即係美國人醒覺啊，就係睇到呢啲情形啊。呢條友伊斯蘭嗰個猶太佬，你唔係喺個中東嗰度打生打死嘅咩？打到七世好耐啦，點解而家係搭晒膊頭嘅？搭晒膊頭咁，同埋咧即係呢個咁即係點樣咧？而家即係呢個 Huma Abedin 穆斯林兄弟會嚟嘅喎，佢屋企就係經營穆斯林兄弟會㗎嘛，英國。你食呢個飯，基本上穆斯林兄弟會差唔多，未至到話好似哈馬斯咁樣，係全世界都公認佢係恐怖組織，但係都差唔多嘅。佢就係哈馬斯嘅前身，穆斯林兄弟會就係哈馬斯嘅前身嚟嘅。咁而家咁即係你兩個咁即係點先？噔咁而家即係點先？咁而家即係溝唔埋嘅喎，大哥。咁你係啊？佢哋唔係即係打生打死咁咩？即係而家即係點樣咧？而家呢個世界咧，所以咧就唔係黑同白，就唔需要企即係紮馬紮到咁樣嘅。其實就係全球嗰個人上人集團根本就冇所謂，你係穆斯林定係猶太定係，其實都唔係。佢哋就係凌駕喺上邊，佢玩兩手牌。佢明知道你行，即係佢邊個選到出嚟，只要係佢控制住嘅。嗰個分 line 選到出嚟嘅話，佢已經冇問題嘅啦。佢唔理你係乜嘢宗教啊，乜嘢人種嘅。所以佢個就係 divide and conquer， 你唔 divide，佢哋就 conquer 唔到你。所以冇所謂你嘅左派右派，佢冇所謂嘅，左派右派都係我嗰派。啱啊，同埋你呢個左派右派基本上亦都係佢哋predefine咗出嚟個 spectrum 啫嘛，咪係佢就係咁樣
都搞亂晒你啲人，等你哋啲人咧就喺度攻擊，互相攻擊，互相討伐，因為有共產主義、一個社會主義咩諸如此類，又搞亂紐約嗰陣間，紐約啊冇將來啦，又冧檔啊諸如此類，將喺嗰啲傳媒咧，嗰啲傳媒就係炒呢一樣嘢，炒到人心惶惶。哎呀，有 Exodus 啊，又出紐約記，又唔係出埃及記，而家出紐約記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即係炒到搞到人心惶惶，就係咁樣。而家咧加拿大而家都係咁樣㗎，係嘛？啱啱上個禮拜卒之執政自由黨個政府肯出個預算案出嚟啦，終於。而家就係呢啲，你話唔係有人係有心係要講我都唔信啦，大佬。令到所有第一世界國家破產，講到我都唔信，你都唔信啦？點會美國又係咁樣，加拿大又咁樣，澳洲又英國都係咁樣啊！英國第一世界國家都係咁樣啊！冇人喺背後，冇人喺背後操縱你都唔好信啦！咁你真係我同意啊！同埋佢而家我睇咧，佢喺美國可能想又係做翻類似英國嗰種嘅走法咯。啲大城市啲市長咧就越嚟越係穆斯林化。佢係用穆斯林嘅呢一個 tools，呢個係工具。穆斯林嘅移民嘅非法移民係一個工具嚟㗎，係啊。穆斯林其實本身佢喺原本嘅穆斯林國家，佢哋唔係咁樣嘅。係啊，佢哋去到西歐國家之後咧，佢就屢屢犯案。啱啊，冇錯。即係會係咪俾人滲透咧？即係香港人應該對滲透唔陌生啊？係咪？應該係識呢一樣嘢。經過2019年之後，你哋知道係點樣叫可以滲透搞嘢啦。而家所有去到西方國家嘅嗰啲穆斯林係，因為咧我聽過咧就有啲穆斯林講咧就係佢哋話佢哋俾人灌輸嗰種思想就係嗰啲白人女人係中意 rough sex， 係中意俾人 rape 嘅，佢哋係中意呢一種嘅，所以佢就係佢哋就係做呢一啲嘢，佢係有人係講俾佢哋聽嘅。明白。咁所以咧，佢就去 commit 咁多呢啲嘢，咁嘅即係所以即係呢所有嘢都係有人喺背後操控嘅，只不過係我哋知唔知嘅啫，我哋唔願知嘅咁咪繼續瞓咯。如果話願知嘅，我哋想即係講嘅，我哋都要即係發下聲嘅，即係出下氣嘅，咁我哋好似我咁啊，咪講咯，開個台出嚟係咁噏咯，咁樣。都係一樣嘅，一隻雀仔兩隻翅膀，係啊，都係一樣嘅。Same SHIT，係啊，都係咁樣，所以係啊，冇乜興趣講佢，不過係咁噏兩句啊，即係